畫咩咧？誒，即係佢今日嘅 favourite 係青瓜。粟米咧？你唔要粟米先生啊？呢度啊，留起跟住。麻煩。你唔擺上去蒸下幾重？係啦。呢個你手揸唔起啊！得唔得啊？你兩隻手啦，咁大個菜。你手揸個 cucumber 唔肯焗喎，係。好嘢啊！哇！有。因為我手好大隻㗎啦。